開咗嚟一次，行啦。今次車禍會造成3、4、5傷，自己揀翻個啦。喂，點啊？嗰個咧？嗰個唔死得喎，扭親條頸啫。咁呢個咧？呢個淨係扭親隻腳。嗰個唔得，呢個唔得，咁我點啊？嗰個啦，啱晒你啦。肥妹仔年紀又輕。哼，我而家好老咩？我都同你講過啦嘛，我唔想再做肥噶啦。咁就嗰個啦。無論高矮肥瘦，身材樣貌都係一流噶啦，啱晒你要求啦。佢係叫戴安娜，23歲，加拿大翻嚟嘅，父母雙亡，香港得個表哥咋？點啊？啱啦！如果我上咗佢身之後咧，就成個靚晒，咁我老公實中意我噶啦。你老公中唔中意你咧？我就唔想知啦。不過上身嘅規條咧，你一定要記住。咩上身規條啊？第一，有上身冇甩身；第二，唔可以後悔，貨物出門永不退換；第三，你絕對唔可以講俾任何人知你係邊一個。哦。萬一我唔覺意講咗出嚟咧？唔知啊，本書冇講嘅。哦，咁咪得咯，仲有冇啊？有，不過呢個唔係規條，係我自己講嘅。咩啊？你千萬唔能夠同鬼界大小官員講呢件事㗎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咁馬底幫緊你，如果俾上頭知道啊，我就燉緊冬菇做翻遊魂㗎啦。萬一我上咗身之後有咩事點揾你啊？你仲揾我？嘿，萬一我有咩事唔掂啊，叫天不應，叫地不聞，咁我點啊？萬一你地府啲官員上嚟周我，咁我又點啊？好啦，有咩事你 call 我啦。喂，點 call 你啊？都冇電話號碼嘅。你用火點着佢我就出嚟㗎啦，一張一個 call， 快啲啦，冇時間㗎啦。唉，阿爸，接餅係用個喱噶，唔係用塊面噶。我夠知啦，接到得啊，嚟過啦。嗱，嚟啊，4號台，8號台，點大力啊喂，16號台，6號台，爸，你冇事嘛？冇事，不過冇咗你阿媽，乜都唔掂。開門啊！快啲開門啊！開門啊！阿仔，我翻嚟啦！乜係你啊？我真係好掛住你哋啊！閂門先啦，則書。閂門。則書。你係邊個啊？你都唔識，我係阿爸，梗係唔識你啦。阿爸，佢係我女朋友戴安娜，啱啱喺加拿大翻嚟嘅。阿仔，唔係啊，我係你啊！我係你老婆。係喎。